一睇落去咧，全部都係老一輩啊嗰啲街坊過嚟食嘅，夠晒煙火氣啊！廣州呢邊嘅生滾粥啊，佢啲豬雜。番禺好鬼大啊！專登開咗成40-50分鐘車啊，過咗嚟番禺呢個西園呢邊啊，一間開咗30年嘅老字號啦，食腸粉嘅，去食翻個算唔算早餐啊？嗱，我都唔知啦。Let's go！ 附近唔好停車嘅，認住呢度，跟住隔離咧就有得停車噶啦，就係得呢個位噶啦。我兜咗幾圈，停好車往前行幾步咧，就呢個路口仔，就呢間。誇張諗住話開車過嚟食個早餐，開到都到飯點啊！點個餐嚟，老細？牛肉拉腸，係咪個豬雜粥出名啊？係咪有牛肉球？4個半一粒，派一粒。呢幾個派我㗎，豬雜粥一個。喂，嚇親！我呢個牛肉腸你知㗎？要咗行啊嘛。企遠少少，我想影下啫。全部都係生滾粥嚟㗎。哦，咁快整啦牛肉丸啊！夠晒煙火氣啊！呢度食個早餐夠墟冚喎，轉咗個牛肉腸同埋一個4個半一粒嘅牛肉球。牛肉腸呢度嘅料都幾足下嘅喎，拉出嚟嗰個皮啊夠靚。我咁樣點咗3樣嘢，依家仲有個粥啊，係23蚊。呢隻牛肉球咧就唔係潮汕嗰隻口咁嘅，廣州呢邊嘅口味嘅牛肉球。食咩粥？豬雜粥嚟㗎，咁樣20幾蚊呢個早餐夠晒豐盛。呢度嘅牛肉可以喎，唔似話嗰隻醃得太犀利嘅，好香牛肉味啊！仲有牛肉嗰種口感，豉油唔夠，唔該加少少豉油。食腸粉我中意俾多啲豉油。皮可以喎，睇落去又薄到喎，食落去呢個口感比較煙韌嘅喎。好大一碟啊！一碟牛肉腸係拉咗2盤牛肉㗎。但係咧，你講咧喺呢度食早餐咧，就真係冇咩環境，同埋好嘈啊，抽氣啊，排風啊，就喺隔離點餐嗰度啊。廣州呢邊嘅生滾粥咧，其實好出名嘅，基本上每張台咧人手都會點一碗粥。大哥，唔係拍個視頻啫，成日嚟呢度食啊？啲人話呢度好食，專登過嚟試下。我嘅粥仲未上啊！一睇落去咧，全部都係老一輩啊嗰啲街坊過嚟食嘅。廣州呢邊嘅生滾粥啊，佢啲豬雜，睇落去嘅豬雜咧係比較新鮮嘅嗰隻。食豬雜粥咧，我哋咧通常都會俾少少胡椒粉，啱啱現煮出嚟㗎。你睇下呢個粉腸，俾咗少少胡椒粉啊，哇，好香！夠新鮮夠爽口，好厚切嘅豬肝，新鮮嘅豬雜對我嚟講真係冇抵抗力㗎。真係俾你嚟個特寫，睇下有幾新鮮。呢邊嘅粥咧就追求咧要熬得咁綿。生滾粥咧通常咧同潮汕嗰個砂鍋粥嘅口感咧係完全唔同嘅。雖然呢個粥咧要燉咗成10幾20分鐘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值嘅。呢個好食啊！但係咧要講下豬肉咧係醃過嘅，醃完之後咧嗰隻好嫩口嗰隻感覺，醃過嘅嚇呢隻。食完個粥飆晒汗啊！呢2日天氣又開始升溫啦。聽粉絲講咧，番禺呢邊有好多嘢食嘅，推薦咗呢間咧早餐，叫我早餐過嚟嘅。但係我開車嗰度過嚟咧，差唔多到飯點。有過到嚟廣州玩咧，跟住有過嚟番禺呢邊嘅咧，生滾粥咧，你係真係可以試下嘅。番禺呢邊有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來不及握手。